想食西餐啊，有咩好推介啊？嗱，呢間喺灣仔嘅港式懷舊餐廳，最近喺 Threads 度爆紅，好多人都話必食佢哋嘅招牌焗豬扒飯。我今日就帶你試下啦。但係咁多人排隊，應該唔簡單喎。係服訂咗，試下咪知咯。喂，係咪帶錯路啊？間餐廳咁暗嘅。你識咩啊？呢間餐廳開咗40年㗎啦，最出名就係焗豬扒飯，其他主菜都唔錯㗎，我哋試下佢啦。唉，好啦。嗱，見到呢個焗豬扒飯啊，係咪賣相都 OK 咧？不如我哋試下個味啊。係幾 OK 喎，你睇啲窿邊芝士幾靚仔，再試下番茄汁同炒飯底先。味道都對鏡嘅。你睇下豬扒都好多件喎，加埋真係大過我塊面啊！而且肥瘦均勻，唔會淨係得啲肥膏啊或者瘦肉咁咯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如果焗飯嚟講咧，個汁再酸啲就會再開胃啲啦。喂，我喺網上面都見到幾多人嗌炸豬手喎，不如我哋又試下佢啊！哇，好鬼巨型喎，仲有好多薯角半碟，我覺得幾有誠意啊！試咗先講啦，豬手都算易切，見到勁多骨膠原，個皮好脆啊，不過豬手就鹹一啲咯。嗱，我就覺得個薯角都唔差嘅，因為食落口咧脆卜卜、熱辣辣，我覺得佢係新鮮炸嘅。Baby 人仲有啲肚餓啊，不如我哋再試下另一款主菜啊！嗱，我哋揀慢燒澳洲牛柳配意粉咧。好啊，你睇下有3大嚿牛柳㗎，不過就要注意啦，牛柳咧就冇得揀幾多成熟嘅。嚇，冇得揀，你好火！等我呢個健康牛扒專家品評下啦。首先，你睇下切開嘅時候見到粉紅色，火候應該控制得幾好喎。第二，聞落去牛肉味都好香啊，應該幾正啊。第三，你睇下肉質幾嫩，冇鬆肉粉嗰陣乸味，正啊。不過都唔係配茄汁意粉，白煞嘅，爭啲咯。唔少得梗係仲有餐湯同餐包啦。羅宋湯色水幾靚夠熱喎，不過我就覺得再酸啲會好飲啲啦。同埋佢有啲辣，應該落咗唔少胡椒粉。抵讚嘅係幾足料啊，有菜有紅蘿蔔。我就試過蒜蓉包啦，脆身又唔硬 ，OK。我啊中意佢夠多蒜蓉啊。嗱，識食咧一定好似我咁點住羅宋湯嚟食啊！只要同老闆娘講咁好，就會送甜品俾你㗎啦。嗱，我呢個芝士餅咧，你睇跌落去好 creamy 㗎。不過其實食落去咧，芝士味咧清咁啲啦。你嗰嚿咁似我嗰嚿嘅？我呢個咧就叫杏仁包飛，其實咧佢嘅質感同芝士餅咧係一樣嘅，都係好 creamy 嘅。想知多啲新寶餐廳嘅介紹，就快啲入內文睇啦！